今日試呢部車咧，我係相當興奮嘅啦。不過咧，有人比我更興奮，搶住試，冇我份，我只能夠幫下手。係邊一位？嘿嘿，係我啊！其實咧你都有得試嘅，不過係我試先啫。不過提大家，睇完呢條片記得 CLS 我哋啦。咁啊，至於今日咧試咩車咧，咁啊交翻俾佢講啦。就係全新第5代 Range Rover P530。咁啊，其實咧，我同佢咧之前咧已經喺 showroom 度介紹過呢架車㗎啦。咁啊，有關呢架車嘅詳細資料咧，睇翻呢度連結就睇到㗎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日測試嘅版本咧，同 showroom 嗰部咧有啲唔同。嗰部咧就係4+1座嘅版本。今日呢部係咩版本啊？7座版本，而價錢咧都叫做中位價啦，因為佢都係200零至400零萬啊嘛。呢部就300零萬嘅。大小姐真係大小姐，呢啲價錢都叫中位價。咁即係幾錢啊？呢部3088000啊！呢啲叫中，呢啲叫中位價。喺佢呢部車都叫中位價，因為佢11個版本。即係貧窮限制咗我想像嘅啫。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就會主要咧就針對呢個版本啦，7座嘅佈局，咁啊會集中中排同埋後排，咁啊個舒適性啦、應用性啦，咁啊佢都會揸下嘅，咁我幫下手咁啦。咁啊話明啦，今日介紹嘅 Range Rover 咧就以中排同埋後排為重點啦。咁我哋先測試中排嘅上落。你先啦，Lady First。喂，咁上嚟呢度咧要攬一大級啦。要用啲力嘅。係嗱。我都發覺嘅，依架車咧，你發覺咧個離地距咧係偏高咗少少嘅，咁比起傳統嘅 MPV 啦，咁但係你要明白依架車嘅身份係一架正統嘅越野車，越野車咧就需要咧有一個適當嘅離地距啦，咁所以咧冇計嘅，依個係要妥協嘅。咁另一樣咧就係你見到啦，佢冇乜扶手位俾你借力，其實係有嘅，收埋咗喺依度咯，咁其實又真係借唔到力嘅，我諗係俾你喺入邊坐喺度越野嗰時有個穩陣嘅扶手啦，咁所以上落咧真係要考少少新手嘅。咁我新手尚算靈敏，OK 嘅，冇乜問題。唉，咁啊坐咗入嚟呢個中排啦，咁啊交代多少少資料先。咁啊香港有售嘅7座版 Range Rover 咧，總共有2個版本嘅。我哋今日咧呢架就係 P530。係啦，仲有咧就係 P48嘅。咁啊大家都係一個長軸距嘅版本啦。咁長軸距先可以塞得到3排凳嘅。7個人啊可以坐到。冇錯啦。咁啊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喺 showroom 嗰度坐過一架4+1嘅版本啦？咁同呢架係唔同嘅。咁啊有啲咩主要嘅分別咧？我覺得咧最唔同咧就係冇咗嗰個多功能屏幕啊！你有冇覺得有啲咩唔同啊？腳位其實就差唔多嘅。咁仲有啦，中央扶手嗰個屏幕亦都冇埋啦。咁啊，佢而家都有翻個扶手喺度嘅，有翻手動嘅正常嘅杯架啦。之前就電動嘅，冇 mon 嘅。係，同埋我啱啱講嘅腳位就係冇咗個腳踏啊！我初以為有腳踏嘅，呢個咧俾佢困咗添。係。佢嘅造型真係好令你聯想到佢係一個腳。我差啲用隻腳踩咗落去啊！你差啲啫，我直頭踩咗。原來係雜誌袋嚟。係啊。咁可能大家要攞個 label，這是雜誌袋，不是腳。同埋另外一樣咧，我覺得咧都大分別就係嗰個皮籠啊，變咗係黑色嘅，之前嗰個係白色皮籠。係。嗰個感覺唔同啲嘅，不過都豪華都靚。但係你細心去摸下佢嘅皮革咧，咁你會發覺，喂，真係去到最上乘嘅 Range Rover 車系咧，佢哋用嘅皮革咧係真係個料好厚啦，好滑嫩嫩啦，好有質感啦，唔係講緊你啊，係真係靚嘢嚟嘅。同埋佢所用嗰啲金屬嘅嘢啦，所有都係非常之富有觀感同質感。誇張！我哋今日依架咧係一架 Autobiography 嘅版本啦，係啲嘢靚到咧，連個天花板都係鋪喺度。好有心思嘅。雖然咧，另外一樣就係佢唔係大班椅啦，之前我哋睇嗰個大班椅咧，但係呢個係坐落去中排有3個位咧都舒服嘅，而且咧佢有呢個蝴蝶式頭枕啊。係，我好中意咧，佢依張後座嘅 cutting 咧係兩邊有少少包住你，係啊，令到你感覺坐得好穩陣，舒服嘅，好有好厚嘅感覺，而佢嘅享受環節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講到享受環節啦，咁我自己都中意係佢有呢個電動座椅嘅，可以調校個角度啦，同埋前後嘅。不過咧，我操控起上嚟咧，發覺咧，佢有少少都幾嘈。幾嘈又味嘅，嘈咯，但係佢動作好快，但係就好似唔夠優雅，我覺得靜少少就會好啲嘅。
係嘅，咁另外一樣就係佢前面啦，都有呢個冷暖燈可以調校個温度添啊。同埋咧門咧亦都有呢個電動嘅側簾啦，咁有好多閱讀燈啦，咁佢呢個你睇落去呢個風口好似好簡單，但係咧佢其實用一個旋鈕咧就控制晒呢個冷氣嘅風速啦、温度啦，甚至乎冷暖燈嘅操控都係一個旋鈕搞掂晒。呢個我覺得係聰明嘅。咁我哋頭頂仲有一個大天幕，大天幕，非常之即係你話舒適感方面係冇咩可以犧牲嘅啦，唯獨是中間嗰個就當然冇錯啦。縱使佢冇條全讀軸，但係個 cutting 就冇咁好嘅啦。咁啊，另一個好享受嘅環節係咩咧？記唔記得？你應該係講緊喇叭。冇錯啦，呢架車咧一樣配備35隻 Meridian Signature 系列嘅喇叭啦。咁我哋喺 showroom 都試聽過，喂嗰個音場嘅立體感係非常之強。你就算俾錢出邊人裝咧，都裝唔到呢個。即係好似聽緊演唱會咁。係啊，咁啊中排就唔錯啦，睇埋後排究竟係咪 dog seat 咧？好，我去試先。好啦，咁啱啱我哋試完中排啦，我依家咧要入後排試啦。其實咧左右邊咧都有掣可以撳，一粒掣撳落去咧就會電子控制啦。咁佢有2個步驟啦，呢2個步驟咧進行完之後咧，我就可以入去噶啦。好啦，咁佢依家開完啦，我入去啦。嗱，咁啱啱都有提到啊 Lawrence 話冇扶手位，而冇扶手位嘅情況下，我入去後排咧都係有少少困難嘅嚇。好啦，咁坐到嚟最後排啦。點樣去收翻中排嗰張凳咧？就唔使喺個門框撳粒掣嘅，而係有個貼心位嘅，就喺位隔離咧有粒掣撳翻呢個中排咧就會自動收翻埋㗎。坐到落嚟啦，以我162嘅身高咧，我隻腳咧就冇乜點頂腳嘅。咁頭頂位都足夠嘅。咁至於Lawrence 咧，我就唔知佢會唔會頂啦，叫佢上嚟試下咪知咯。阿陳生，你寫得上嚟未啊？上一定要試㗎啦。哇，不過好似有啲難度喎，試下先。係。咁點樣翻去正常嘅位置啊？咁喺座位隔離咧有粒掣㗎，唔使再撳門框嗰個㗎，都好貼心嘅。咦？喂，逼唔逼啊？哇！喂，仲有褪後㗎。逼唔逼啊？坦白講係逼嘅。佢梗係冇問題啦，我係有問題啦。我個頭咧已經頂到我遮好晒個頭，開始下塌啦。腳位咧亦都去到警戒線啦。咁唔啱我坐咯。坐咗入嚟之後咧，咁剛才中排嘅舒適感咧，其實就冇晒㗎啦。係。咁啊，亦都冇咗呢個蝴蝶式頭枕啦。不過佢後面呢度咧有得校嗰個冷氣出風口位。亦都有 USB 嘅插頭啦，有杯架啦，咁個窗嘅視野都 OK 嘅。而且咧都係有好多個喇叭喺度添。喺頭頂喎。係啊，頭頂。咁坦白講就後排空間難以同傳統豪華 MPV 比美㗎啦，但係都係嗰句啦。咁多出嚟嗰2個乘客。你坐定唔坐啊？咁冇位都要坐。冇位都要坐㗎。咁我呢啲細粒啲，咪俾人逼後面坐咯，咪俾佢逼咯。咁如果我坐喺隔離嗰個係一個靚女嘅，咁我又唔介意嘅，佢逼我講嘅呢句。冇啊，喂，咁點樣落咧？落咧都係撳翻喺你個位隔離有粒掣。係啦，不過咧要睇一睇你落咧嗰個門框位咧有少少弧度嘅，咁所以你小心跣親啊！我啱啱落去嘅時候有少少跣腳嘅。咁我試一試先。好啊！哇，都睇落去上山容易落山難。係啊，試下啦，睇下會唔會跣。哇！真係小心啊！我就建議你左腳落先啊。左腳？係啊，左腳。唔使我靈活啊？都 OK 啊！嗱，冇問題啊。睇下你，算你靈敏咯。嗱，我就左腳落嘅。咁啊，都係嗰句啦，剛才講過啦，屬於臨時性嘅。咁小朋友咧，我相信咧，真係冇問題嘅。係。靚女冇問題，佢都係佢逼我講嘅呢句。我比較大份，比較年紀大嘅，咁啊，小心啲咯。小心啲啦。係啊。小心啲啊，真係。咁啊，睇埋個尾箱喎，尾箱都好似好多嘢玩。係啊。嗱，咁啊，尾箱啦，都係電動上下
揭開啦。同埋有腳踢尾門嘅。冇錯啦。咁咧喺側邊咧，亦都有一排操控嘅鍵啦。咁後排嘅翻接都係全電動嘅，亦都係透過按掣咧去控制個氣壓避震嘅離地距升降。但係咧，我哋上次喺 showroom 咧嗰個頭頂個喇叭咧，依個版本冇咗啊！咁至於尾箱容量方面啦，張開晒7張座椅之後咧，咁後邊嗰個尾箱咧就擺到312L嘅容量啦。其實都唔細嘅。係，咁如果你真係想擺得多嘢啲嘅時候啦，咁你將最後排啦就攤平咗之後咧，就有1050L。咁若然咧都係覺得唔夠嘅話咧，中排都可以攤埋嘅。哇！咁個容量犀利啦，真係擺幾部單車都得，都冇問題啦。係啊，不過唯一要批評咧就係呢塊拉鏈啦。咁其實佢嘅設計都有心思㗎啦，你可以移前移後嘅。不過你拆咗佢出嚟之後咧，你又冇位擺。係咯。咁我哋介紹到呢度講咗咁耐，試車未先？介紹啦，行啦 ，Let's go，等我嚟啊，粗重嘢。你小心。得，去啦。咁喺 Avery 搶住嚟揸嘅時候咧，冇咩做，咁交代下呢架車嘅動力啦。咁叫 P530啦。咁顧名思義530匹啦，用嘅咧就係一台4.4公升嘅 V8 Twin Turbo 機器啦。咁呢台機器咧就同寶馬集團就一齊 share 嚟用嘅。咁喺啲寶馬嘅高級嘅型號咧，都會見到呢台機器㗎啦。咁佢嘅扭力咧，亦都係非常之勁嘅。係扭力係750個牛頓米啊！哇，0至100 4.7秒，一個差唔多3噸嘅車可以做到。咁大架都可以做到4.7秒，真係有啲誇張。係，仲要行4驅啦，好重啦。咁但係咧依個快咧唔係重點嚟嘅。依架車咧個 ride quality 咧先係重點。咁你搶住嚟揸，有咩感覺咧？其實個感覺，俾我第一感覺，即係我覺得咁大架好似咧成架嗰啲小型遊艇咁啊！你有冇相同嘅感覺先？我自己都揸咗啦，我覺得好似直情揸住一個單位，揸住一個單位。係啊，好大架，好大架。但係咧，初我上車之前咧，我會諗，哎呀咁大架，又長又闊，我揸唔揸得掂㗎？上到去之後咧，又發覺又 OK 喎，感受又覺得係有啲似揸緊架 Alphard 咁。哇，爭好遠。係咁，因為佢其實個闊度係差唔多嘅，但係佢又長好多啦。當然都控制到嘅。好似我而家坐喺前邊咧，感覺到咧，好似前邊揸住一張雙人床咁咯。不過我有啲嘢想講，你啱啱咧你揸嘅時候，你係咪開咗個電呢個叫熱軚盤啊？哎呀，好熱啊！你而家閂咗佢咯，你做咩開啊？好刪咗好啲嘢，我驚你當啊嘛隻手。係啊，真係窩心啊！咁呢個車咧，亦都有好多好窩心嘅設備啊，例如好多一般車少見嘅雙太陽擋啊。咁個雙太陽擋嘅用意咧就係俾你一個咧就愛嚟遮側光，一個愛嚟遮正光，唔係好多車有嘅。第二樣貼心嘅咧就係呢個倒後鏡啦。咁好多Range Rover 車都有嘅。佢既係一個 analog 嘅鏡啦，亦都係一個 digital 嘅 mon 嚟嘅。咁當你要塞滿晒後邊嘅嘢嘅時候咧，咁咧佢就可以睇到後邊嘅情況。係啦，咁相當之窩心啦呢樣嘢。同埋我想講一講就係咧，咁大架車我諗，揸落去嘅時候會唔會踩落去嘅時候嗰一下會唔會冇力咧？又或者嗰個感受係點咧？因為我冇揸過，我預計唔到啊嘛。但係你揸到落去嘅時候，又唔會覺得唔會話死快喎，而係慢慢好沉穩咁樣去嘅喎。咪始終佢有一定嘅車重啦。咁我剛才都揸過，佢嘅力量係比較着重呢個線性嘅表現，因為佢始終唔係一個 Range Rover Sport 啦。你太急進嘅加速咧，都唔太適合嘅。而且咧，雖然佢係0至100 under 5秒啊，但係由於你架車好高咧，其實實際俾到你個速度感咧唔係好大，即係等於咩？你搭飛機你都唔會覺得個飛機快，其實個飛機快。其實超快，係啊！而且咧，我覺得係相當之寧靜啦。咁我哋之前你記得喺 showroom 有睇過話，我哋嗰個頭枕都有一個降噪嘅功能。係，呢個降噪嘅功能咧，就係你着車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生效。咁呢個降噪功能咧，喂喺實際我好期待嘅試車環節上邊咧，我都想體驗佢究竟係 work 定係唔 work 嘅。我發覺呢個功能咧係超級 work 嘅，因為我而家坐喺呢個車廂入邊咧，幾乎咧就同外界嘅聲音咧隔絕咗好難，而且嗰個外面嘅環境聲都真係相當降到非常之低，避震聲、風聲，隔離有車揈過嘅聲，壓抑得好犀利，係一個非常之恬靜嘅空間，俾我欣賞呢套音。不過係有少少聽到有少少即係高轉嘅時候都有啲聲嘅，係有少少高轉咯，唔會話好嘈嘅。
接受到咯，都但係整體嚟講係啊係犀利嘅。嗯呢個車咧另一個突破嘅系統咧就係佢四驅之餘咧，亦都有4轉嘅。後輪咧喺慢車嘅時候咧就會反方向就轉7度度啊啦，最多咁啊係可以可變式嘅。快車時咧就會同方向轉，大概都係7度啦。咁我都揸過啦，喂！依個咁大型嘅車咧，多咗呢個4輪轉向嘅系統咧，我第一下扭一個近乎直角嘅彎，我真係嚇咗跳，哇！咁鬼靈活嘅，尤其是好似香港咁多橫街窄巷啦，咁呢個情況下，即係我覺得係好用嘅咯。咁佢幾犀利嘅地方咧，就係咧呢個4轉嘅系統咧，係好成功咧，令到一架咁大型嘅車喺彎路上邊咧變得相當之嘅靈活，而佢嘅頭胎咧個轉向咧個比率咧係亦都係歷代最緊湊嘅。不過唯一我批評，我覺得個軚盤個轉向嘅質感咧就輕咗少少。咁呢架車一如以往啦 ，Range Rover 嘅越野功能就係唔使講嘅啦。咁我哋今日亦都唔會試，大部分香港嘅買家亦都唔會真係去下山涉水係唔會嘅。咁但係有個模式都好啱用嘅，就係呢個叫 Dynamic 嘅模式啦。咁你需要去轟佢嘅時候，呢架車你用咗 Dynamic 嘅模式咧，所有嘢都會緊張啲啦。避震會硬啲，離地佢亦都會降低少少啦。咁係轟得嘅，我轟過係轟得嘅。但係佢轟之餘咧，你轟下咧就會忘記咗呢架車。喂，原來係咁大架，咁大架，咁大架，真係唔似咯。唔似，但係去到一啲非常之你需要好重逼嘅窄彎嘅時咧，呢個體積咧就會翻嚟。咁嗰陣時咧，你就會哇有少少驚啊！咁所以我建議咧，我揸呢架車咧，坦白講，我唔會用Dynamic Mode 咯，我會長用 Comfort Mode 咯。係，不過以女性角度去睇啦，你話大架難唔難控制？啱啱都有講到話係我覺得唔算難啦。不過咧入去停車場啦，啱啱都有試過，哇！係簡直係拍咗好多個位，都覺得啲位塞唔入啊，係啊，就算塞得入咧，開門落車都有啲困難。即係，但係好彩你要讚係佢所有嘅鏡頭咧出咗嚟嘅畫面咧係非常之嘅清澈咯。啱啱都有影到啦，咁倒後鏡嘅時候，哇！清過我同你睇嘢，會唔會啊？我唔知啊，咁唔知啊。唯一我有機會喎。我唯一我想挑剔嘅就係佢喺 Comfort Mode 嘅時候，喺你一個正常法定車速下，佢個懸掛拋下咧，其實係呢個係一個相當超然嘅駕駛感覺。但係去到 Dynamic Mode 嘅時候，或者你而家行緊啲山路嘅時候咧。其實佢避震咧唔係好硬，但係唯獨是咧，我哋呢個 Biography 嘅版本用咗23寸鈴。係啊，嗱，我自己個人咧，我係中意大鈴㗎嚇。不過咧，佢23寸鈴咧，我覺得揸起上嚟咧，嗰個跳動感會稍為大少少咯。係，好似將嗰個好舒適嘅車廂空間破壞咗少少。咁我相信咧，用22寸鈴咧，個胎套厚翻啲，有翻第一重嘅氣壓避震頂一頂啦。咁就會好少少咯。應該會仲舒服，應該會仲舒服啊！我都想試下。不過依家呢格都已經唔錯㗎啦。另一樣咧，喂，依個咁嘅 PV Pro Mon 呢個 system 咧，哇，佢可以玩嘅嘢咧，真係多到不得了，而且佢呢個弧度嘅設計係襯翻呢個色板喎，見唔見到啊？係，都幾特別。係好靚嘅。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佢有一個好多元化嘅按摩系統。係啊，啱啱我按住，即係我唔知原來咧前面都有啊，我以為咧之前去 showroom 睇咧中排有啦，大班椅嗰度有啦，原來咧司機位都有。跟住你啱啱開完啦，我去揸嘅時候，咦，做咩喺度喐下？原來佢得按摩嘅，都幾特別啊！唔錯。咁即係總括嚟講咧，我會覺得，即係我今日坐喺阿 Avery 側邊啊，即係見到一個咁嬌小嘅女士揸住一架咁大嘅 Range Rover 咧，即係我都阿女你真係靚。咁咧話説你2個禮拜前咪同我講話呢架車終於可以試車啦，咁我係覺得好興奮，因為始終我都幾個月前喺 showroom 見過啦。咁我前幾日咧竟然咧夢到咧，你知唔知邊個？唔係啊！你諗下好啦，唔係夢到你啊，我係夢到英女王咯，都係發夢之後起身就唔記得晒啦，可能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啊，咁所以夢到佢咯。都唔出奇嘅。係啊。咁啊總括嚟講，我真係覺得，即係你揸住呢架車，無論你有能力40歲買咗佢，揸到50歲、60歲，揸咗個 Range Rover 呢個 badge 咧，都係型㗎啦，真係都係。無論咧年輕或者可能比較有歲數啲嘅，我覺得咧
都係非常之襯嘅，有老味啊！有老味，即係啦，同埋男性荷爾蒙啊！我又覺得係你揸得呢架車嘅係中意自己去對駕駛有一個態度喎。即係你可能會問，哇！我做咩要3球幾買架咁嘅車啊？即係你今次可能唔會去買電動車啦。我不如買架 Alphard 啦，買架7人車啦，咪仲實際係闊啲添。但係喂 Range Rover 坐落去就係一個台型，佢有佢極致嘅豪華感、極致嘅舒適感，有極致嘅動力、極致嘅越野能力。你唔係俾司機揸㗎，依家係你自己一個人揸，同你嘅家庭共聚嘅溫馨時光，仲要可以揸好多年，依然都係咁型。喂，成家人喺架 Range Rover 度行出嚟型啲啊，淨係成家人喺架7人嘅 MPV 行出嚟型啲咧？大家深思下啦。至於300幾萬嘅車價，咁冇話抵唔抵，我都唔知抵唔抵嘅啫。因為我都買唔起㗎啦，我都係要努力翻工㗎啦。係，都我就算不過價兩可以條片50萬都應該買唔到嘅。不過我有幸揸到呢架車，我都非常之。我有幸能夠坐到佢揸車，我都非常之運氣。咁啊好啦，下次見啦。咁啊，中意 Avery 嘅都係嗰句啦 ，subscribe 我哋啦，你哋少少嘅幫忙都對我哋好大幫助㗎。係啊，仲未 COS 我哋嘅，快啲 COS 啊！好啦，拜拜。拜拜。